Namaskaram。當你一個人獨處嘅時候，你會做啲咩呢？身體可能喺度品緊茶，睇緊一套自己喜歡嘅電影，聽緊喜歡嘅音樂或者歌曲，係咪呢？又或者喺度靜靜咁享受一個牛奶、鮮花或者藥材入肉嘅泡浴，通通都係好好享受人生、放鬆嘅活動。但係腦袋呢？腦袋又喺度做緊啲乜嘢呢？喺度發吽哣，抑或滿腦子都係亂七八糟嘅雜念？喺獨處嘅時候，呢一啲都會好奮力咁湧現上嚟㗎啦。係啊，呢啲嘅雜念，又或者係妄念，特別係妄念，因為平時都要應付好多現實生活問題，冇時間招呼佢，所以喺閒落嚟嘅時候，就會出嚟撩動一下自己，滿足一下實現唔到嘅空虛，或者係虛榮心㗎啦。雜念往往都係一啲慾念啦，得唔到又想要嘅人事物，做唔到又想做嘅事，心心不忿嘅事，又唔甘心嘅事，不等㗎。但係其實生起呢一啲嘅妄念同雜念之後，自己又感覺如何呢？會開心咗、舒坦咗，定係放鬆咗呢？對自己又有咩幫助或者益處呢？係咪反而困擾咗，同將自己做緊嗰一啲高質嘅享受生活打晒折扣呢？咁不如我哋請佢哋離開，讓我哋好好咁去真正享受一下咁難得閒暇獨處嘅黃金時間啦！我哋一齊將專注收攝返嚟我哋自己嘅身體。而家閉上你嘅眼睛，我哋專注喺頭皮，放鬆我哋嘅頭皮，深呼吸一下，慢慢咁吸氣，呼氣，專注落喺額頭，放鬆我哋嘅額頭，吸氣，呼氣，放鬆我哋嘅雙眼，吸氣，呼氣，鼻哥，放鬆我哋嘅鼻哥，吸氣，呼氣，然後放鬆我哋嘅嘴巴，吸氣，呼氣，專注喺我哋嘅膊頭，放鬆膊頭，吸氣，
呼氣，放鬆我哋嘅手臂，吸氣，呼氣，放鬆我哋嘅手腕，吸氣，呼氣，放鬆我哋嘅手指，吸氣，呼氣，放鬆我哋嘅腰，吸氣，呼氣。而家放鬆我哋嘅 pat pat，吸氣，呼氣，放鬆我哋嘅大腿，吸氣，呼氣，放鬆我哋嘅小腿，吸氣，呼氣，放鬆我哋嘅腳踭，吸氣，呼氣，最後放鬆我哋嘅腳趾，吸氣，呼氣，放空一切，想像我哋瞓喺一嚿軟綿綿嘅白雲上面，好輕盈咁漂浮喺虛空，飄過身邊一顆一顆嘅星星，無牽無掛，了無煩憂，自由自在咁休息喺悠揚嘅天樂當中，美妙嘅音樂，美麗嘅繁星，柔軟嘅雲朵，就好似充滿愛而溫暖母親嘅雙手抱住我哋一樣，安然入眠，安然咁進入夢鄉，去到一個溫柔嘅充電站，讓我哋瞓醒能夠滿血復活，滿滿正能量咁去應付新嘅一日。好感恩，睜開眼睛，又係美好嘅一頁啦。Namaskara。तव सुप्रभातम् प्रातः प्रणामकरणं तव पादपद्मे संसारदुःखहरणं सुलभं करोति मत्वेति भक्तिभरिता प्रतिपालयन्ति नित्यानन्दस्य भगवन् तव सुप्रभातम् स्वीकृत्य पापमखिलं शरणागतैर्य
जीवनं बहुकृतं दङ्घास्वदेहे तच्चादखेदनिवहं सहसे स्मनाथ नित्यानन्दस्य भगवन् तव सुप्रभातम्।